有买开日本杂志习惯的朋友，对于这间在尖沙咀的楼上书店志源书局应该不会陌生。不过这间有超过70年历史的书店将会在1月底结业啦。咁我哋公司就本身喺上海啦，爺爺嫲嫲嘅時候，咁喺四幾年嘅時候咧，咁我爺爺嫲嫲已經嚟咗香港噶啦，經營書局啦。初初就喺威靈頓街港島區嗰邊嘅，咁後屘要搬遷啊，要拆卸啦，咁就搬咗嚟尖沙咀。咁尖沙咀呢個地址咧，應該就係、是、應該七幾年左右已經喺度噶啦，直至到而家啦。書局最初有賣嚟自唔同國家嘅書，連俄羅斯同埋歐洲嘅書都有。直至到80年代，因為 Winnie 嘅爸爸好中意日本文化。之后书局就转型以出售日本书籍为主。我开初咧，我哋翻嘅书籍由 design 啊、建筑啊各方面开始啦，转变到后期开始净系卖日本书嘅时候咧，当时文化啦好简单，就第一时间就系近藤真彦啊、中森明菜啊、中森明星潮嚟嘅时候啦。去到後期少少，可能係 Band 生嘅時候啦，咁就係 X Japan 啊嗰啲年代啦。去到後少少個潮流就趨勢就可能去翻 fashion 不嬲都有嘅，都多翻少少就係香港興 DIY。其實做 DIY 其實好多年噶啦，因為媽咪啊嗰啲都有織冷衫嘅，咁有好多媽咪吸織冷衫嘅都曾經嚟過揀書啦，到而家都係嘅，手工藝都係其中一種潮流嚟嘅。咁當然手工藝潮流中變咗好多啦，由織冷衫啊、裁剪啊、穿珠啊、做皮革啊，亦都仲流行緊啦，譬如相机啊、摄影啊，咁样亦都系有唔同时间有唔同嘅潮流，都系跟住日本嗰边个潮流去走咯。因为我哋都算系香港第一间专经营日本杂志嘅地方啦，批发啦、订户啦、门市部我哋都有嘅，咁所以都好睇到客人需要啲乜嘢咯，都好前线嘅。我哋会嚟突然间第一样嘢，未见过喎，咁突然间有好多客人同一时订购，咁我哋会知道。我谂系个人兴趣啦，医学都有噶，即系一啲好深嘅医学书都有客人会揾嘅。客人好熟悉嘅文化啦，一定唔少得日本嘅咸蛋超人啊、蒙面超人文化。而家咧，我哋都仲有好多客人咧揾翻嘅。因为他们觉得这个是他们的童年回忆，所以他们要来找回这个杂志。日本呢，他超人文化呢仍然都是历久不衰的，所以他不停都会出回无论是现在或者以前的超人杂志和书籍。咁多年嚟啦，最中意一本咧就係《九龍城寨》嘅書。日本人可以特別去做一本書，係關於一個香港好獨特嘅地方，喺咁多個國家出啦，或者甚至乎自己香港本土啦，都未有一本係咁精美嘅，咁詳盡去介紹九龍城寨裡面嘅人嘅生活，佢哋個環境啊。我好欣賞日本人佢做到呢一點嗰、那個專業、嗰、那個專門詳盡性。咁啊，我就冇嗰本書啦，因為有客人找自己都不要了，國外就給了客人先。因為在做這麼多年書局的生活，我覺得一本書能夠找到它很愛惜它的主人，是我一件很開心的事。那個資料搜集性、那個排版、那個設計，我就見到日本這本書或者這兩本書，有兩本的，一本是字比較多的，另外一本就真的畫冊比較多，大本的，揭開就有畫了，跟著揭開又再給一些照片，你看他們當時是幾咁密集式啊，那些生活啊是很精美很漂亮的。那兩本是我做了這麼多年都一定是極力推介的本。如果你叫我選其他的書籍呢，我真的很難去選。對於我來說，不是因為我是去售賣日本書，而是真的每本都有它的特色，而這個就是日本書籍的強項。每個客人來到，他有不同的要求，我們都盡量可以在日本書裡面找到他需要的東西，不是只是一個客人和一間店鋪的關係那麼簡單。其實我們都會建立到一些好深厚的友情啊，傾下偈啊，嚟買下嘢，甚至你唔買嘢嚟傾偈，我哋都好開心，因為我哋成日都中意同客人傾偈。有陣時客人咧會嚟揾一啲好多年前出版嘅書，咁我哋都盡量希望可以同翻日本出版社揾到本書。當然有時唔成功啦，咁但係揾到翻嚟嘅時候，咁大家都好開心。個強項是可以好鑽研一件事，譬如近年文青啲啦，會用翻啲鋼筆，咁佢都可以出一系列嘅書籍係專係講鋼筆嘅。咁當然啦，仲有其他啦，譬如音響啊，佢哋都一路有呢啲雜誌書籍啦。佢哋嗰個深入嘅程度係好詳細、好詳盡嘅。咁所以佢哋嘅書籍除咗潮流性嘅指標之外咧，佢哋亦都非常之有收藏嘅價值。另外，點解日本書籍雜誌咧咁受香港讀者
者歡迎呢，是因為它的排版。在我看書籍的角度當中，其實每一本書帶給我一個旅程，而每一個旅程就是編輯想讀者看到或者帶他去一個旅程。現時我們的資訊很發達，容易在社交媒體上得到一些資訊，但是我自己覺得缺乏的就是當中所講的旅程。这本书我自己觉得历久不衰的原因呢，其实除了它印钞精美啦，每一本书都带你去一个旅程啦，咁另外就是它好识谂计仔嘅。我想它都是意识到实体书亦都有个销售滑落嘅迹象啦，所以它有好多赠品 去送啦。好像这个这样，它每期都送一些材料包给你，等你可以去织一只米奇老鼠啊，或者是其他它的 character、好像这些这样，很多期就砌埋一间迷你屋的。每一期呢它会送一些件，你可能需要去购买到几十期、甚至一百期呢，你完成一件作品这样。實體書店的式微啦，很大原因是在網上容易去找到資料啦、資訊啦，很方便去做到啦。近年香港土地問題啦，你能夠在家裡收藏的少了，變成選擇性地收藏，當然影響了雜誌書籍的銷路啦。這幾年啦，紙媒啊、書局啊、實體店啊，被網上文化取代啦，都是很深的影響啦。這個是一個閱讀文化啦，甚至乎消費文化的改變啦，令到書局啊，甚至乎實體店是很難生存的。都超過70年的老店啦，中間真係好多唔捨得嘅，即係唔捨得書啦，亦都唔捨得啲客人啦，因為客人嚟到嗰即係眼濕濕同你講啊，其實真係好可惜喎，個個都係好可惜。但係冇辦法啦，喺呢個時期，其實對於我哋姊妹嚟講咧，或者實體書店嚟講咧，呢幾年都已經係寒冬㗎啦。喺呢個時候選擇，係因為見到可以留翻一個好美麗嘅回憶俾自己啦，或者俾啲客人啦。咁唔希望去到最尾嗰陣時候，而家都是一个很好的、很美满的完结咯。有很多客人都问我：哎呀，点算呢？你哋结业了喎，咁我在哪度仲可以找到啊？咁当然都仲有其他渠道嘅，都有些商铺都仲有日本书嘅。咁因为日本书未死噶嘛，我哋结业啫。咁我哋尽量喺呢段时间，希望就可以帮客人找到一些铺头，网上又好，实体店都好，希望可以帮佢哋继续可以找到佢哋心爱嘅书籍。最主要是个原因就是希望阅读呢个习惯可以传承落去。